呢個係私單位入嚟，大家係好有百度酒店。廚房位呢度咧可以擺到洗衣機。洗手間咧可以有乾濕分離。呢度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都幾長幾大嘅。呢度又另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就望返去木廠街，呢度奧運峰。嗱，呢間大房就有2個窗。